全部10蚊啊！几天内不交水是1號加水啊，那很細了，不在意。不用。啊？10蚊部。我有。打開。阿妹，20蚊過唔過啊？冇嘅又係。過啊！支付10蚊。20蚊。係啊，呢度10蚊，飲唔飲？呢度20。係啦。你覺得邊個有冇見到佢？有喺入邊啊！要乜嘢？隨便睇。好，呢度咧10蚊，落嚟睇啦，10蚊有得開啦，落嚟睇落嚟揀。10蚊係。唔係好。謝謝。好，拜拜。啊。過唔到啊？嗰個差唔多，佢要轉翻咗。係啊，而家人10蚊搭冇袋出街，陰公。好多個啊，今日1毫紙都冇啊，陰公。係咯。呢個有要呢個啦，揀呢度啊，呢啲味。50蚊有3盤。呢個有客要。做啲上邊，以前嗰啲蘭花味。攞中5種顏色，即係2種顏色喺度咧。嗰啲咧。有係我成日香水成日。我哋要公司拍廣告嘅。因為有鐘啊！唔關事㗎，呢啲佢有啲冧啊，都係咁啦。佢冧咗好少啊。唔係啊，會開㗎呢個。呢個都係，係啊，呢啲係咪啲冧？咁就揀第鋪。呢個加錢得啊，加住啊。哦。俾現金或者俾現金等佢精緻嗯。
睇到係咪有鏡頭出咗嚟？睇下得嘅，已經睇到㗎啦。係啊。真係香港都係咁香㗎。係啊，跟住又去。嗱呢度就開晒，你自己有冇環袋？好似有1蚊一個袋，係咪分兩袋咧？你擺翻佢，我諗佢買晒呢個仲有冇其他嘅？我這個也有，像我呢係嘅晒，一杯都買到晒嘅。呢度啲鹹可能都幾多人做，所以就買最平係嘅。啱啱有做過佢哋嘅，最多都推薦嘅。貴啊，冇錯啦。有水啊，切開，因為有啲啲果啊，有啲嘛，成老虎啊！嗱，我送一個俾你。有冇買開？邊隻？粉紅色有，呢隻冇啦。3蚊，一盤3蚊。呢隻係剛剛開。邊隻剛剛開啊？邊隻剛剛開啊？呢全部都係剛剛開。呢個辣椒仔。仲有漫長路啊！雕草，佢有咩做？因為我哋整魚嘅，啲人焗魚我哋擺落去做咩咁？呢個幾靚喎，呢隻花都好高深啊！同埋佢仲有好多冧咧，可以 keep 住開拍。佢高深要揾隻高啲嘅盤嚟種佢咯。你呢隻幾靚呢個花？你入咗嚟？我睇完啦。冇嘢睇啊！咁多年最渣係今年。到啦，我嚟揾你啦，最渣今年。咁我哋嚟揾你啦，呢啲知己啊？我哋定咩啊？你買膠板啦，我送個風水魚咁你幫我揀啦，一盤呢個，一盤嗰個。再加埋呢一個。好，睇下先啊，俾我。嚇。電池啊！好勁啊！都冇充電，上架啦。呢個龜蚊頭啊，呢個咪其實種呢啲都幾好。佢係龜蟲。